大家好，今日嚟到江門嘅潮連啊，一條村落裏邊呢一間店咧，雖然細細間啊，但係非常之火爆啊！就係呢間啊古松居潮連排骨專門店喎，犀利喎！哇嚇，一間咁嘅店仔停滿晒車喺度，咁把炮嘅，哇兩位啊唔該，自己揾啊！哇呢度都擺滿晒已經，坐滿晒，哇呢度都仲有喎，冇位喎。我點定餸，跟住後邊寫台號得唔得㗎？好啊好啊，呢度係一般點食法啊？都係蒸嘅。要個排骨，要個粉腸、豬潤，都係細碟就 O K 嘅啦。可以開豬肉丸拼牛肉丸嘛？係。都係細份啊，25蚊。O K 就咁。湯有咩湯？再整個湯啦。一陣間你講嘅。 55號啊？係啊。裏邊呢啲料咧，全部係調好晒味嘅。咁我哋坐住先，多謝多謝。呢張係30號，55嗰度係改30啊。我哋係12點40幾分嚟到，大概係50分左右點咗嘢嘅，睇下幾點可以上到。而家係1點21分，等咗半個鐘，啲車都已經走咗一半。你哋都未上嘢啊？我哋上嘢差唔多。你哋幾時點㗎？哎呀，有排等啊，真係。即係佢唔係直接上，係叫㗎。哎呀！搬台啊搬台啊，好晒啊！啱先個太陽喺個度嘅，而家曬到嚟呢邊都未有得食。隔離台等咗1個鐘啦，終於有得食啦！你哋點啊咩啊？魚頭、粉腸、排骨、豬潤，佢哋4個人4碟，我哋2個人4碟。啱啱好1個鐘，上咗個枸杞湯啊，終於啊，乜都食咗先啦。枸杞湯裏邊咧有啲蛋花、豬潤啊，啲豬潤爽爽地幾好。個枸杞湯咧飲起身都舒服。終於嚟啦，終於嚟啦，等咗成個鐘啦。睇下啲排骨啊！啲排骨一早放喺個兜嗰度咧，已經撈好晒味，撈味撈得 OK 喎，真係。我哋嗰邊好多蒸排骨啊，都係放糖，佢放得比較重，但係呢個佢唔會放好重糖，基本上都係蒜蓉豆豉撈味。而且呢個排骨咧都係瘦排嚟嘅。我好想食飯啊！食完之後，冇飯啊！哎呀嚇死我！真係整翻個飯先。粉腸啊，呢個粉腸係帶有少少嗰啲肥肥地嘅膏嘅，口感好爽，有落胡椒。所以佢整體咧食起身係唔會話腥啊咩食 ，OK 嘅。成日聽人講江門咧係一個慢節奏嘅城市，今日終於見識到啦。2點鐘仲有10幾圍台喺度食飯，可能係呢間店出品慢啫。豬潤佢裏面係放咗少少陳皮粒，整起食起身係香香地嘅，但唔知係咪蒸耐咗，稍微有少少蟹。豬肉丸、牛肉丸，好香喎呢個豬肉丸，感覺有少少麻油嘅味道，因為整體食起身個口感都唔錯。仲有牛肉丸。牛肉丸就韌咗啲，好甜啊啲牛肉丸，相對嚟講豬肉丸會好食啲。且一輪落嚟咧，飲翻啖枸杞湯真係好舒服。整體咧呢啲餸嘅味道咧都唔錯嘅，價錢咧都係比較實惠。其實呢度係夠4個人食嘅，但係咧即係出品嘅一個過程太漫長。OK， 今餐埋單126啊，茶位3蚊一位嘅。如果真係嚟食嘅朋友咧，可以提前少少嚟啊。走啦，翻去直播。